講公開。唔係，即是對財神嘅尊重。古書上有一句説話叫做妻財同宮，即是話咧，妻同埋你嘅錢都係你嘅財神嚟嘅。你對財神係咪想好啲咧？咁其實意思就係話對你老婆好啲，你就對財神好啲。如果我係一個男人，我嘅財神好旺，係咪我老婆好好啊？係真嘅，呢個係事實。我哋會見到大部分人佢嘅表現都係咁樣嘅。嗱，唔係話你老婆一定係一個好強勢嘅人，而係因為佢係幫助你嘅。佢喺你身邊，哪怕佢唔識做生意，佢幫你搞好頭家，咁呢個咪你嘅財咯。佢話我哋就話你其實你要知道呢啲就係你嘅財富嚟㗎啦。好，如果你對佢唔好，你揾到錢之後你對老婆唔好，其實就係等於你對財神嘅一個不尊重。咁所以你慢慢你揾到嗰啲錢，你就會俾佢，你就會慢慢破落㗎啦。因為你對財神唔好嘛，你對財嘅態度唔好，其實就係態度嘅問題啫嘛。